踏進咗美國啦！拜拜加拿大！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Dude Channel。今日我哋就要離開加拿大啦。咁其實咧，今日我哋咧就要去呢個尼瓜拉瀑布啊。咁點解要去尼瓜拉瀑布咧？我陣間先同大家解釋。咁咧，我哋而家架車咧就咁啱有 info platform 啊。因為咧佢要架車到咗站之後咧，先話俾我哋聽咧，佢邊一個月台停。咁我哋咧而家就行緊過去月台嗰度啊。咁今次咧都係我哋第一次咧搭 GO Train。而家我哋去9號、10號月台啦，但係10號月台咧得一架 lift 咯，我知點樣，有咩其他方法上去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幾經艱辛終於上到車啊！因為咧佢嘅指示係極唔清晰，佢話係9號、10號月台啦。佢啲指示牌淨係寫住係10同11咯，佢冇8至9咯。我哋行緊樓梯上嚟嘅時候咧，已經9點02分，呢架車係9點10分開。哦，哇，5分開到閂門啦。大部分都啱啱先上車，坐低個屎忽都未5分鐘就開車。我覺得佢個安排極之差。佢入嚟之前就應該可以 inform架車去邊一個月台度停啦，咁啲人就可以上去等先嘅，咁就正常啲。但係你而家係到咗站，你先同啲人講邊一個月台去上車，咁就造成好多混亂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，即係佢上嚟呢個月台嘅指示係極差，一個月台係得一部 lift，之後就喺度等咯。結果咧，我喺第二個位咧見到原來係有樓梯嘅，另外行樓梯上嚟嘅路咧係極之隱蔽，佢喺一個非常唔起眼嘅地方。我咁啱見到有啦，然之後就膽粗粗行上嚟，因為都就係9鐘啦嘛。結果咧係好似一條後樓梯咁嘅物體咧，就上到嚟個月台咯。咁但係其實嗰條係主要通道嚟，因為我哋見到好多人係行出嚟，即係落車。咁我哋其實係買咗 pass 嘅，32蚊一個人咧就可以搭呢個 GO Train 去尼瓜拉瀑布啦，再加埋喺尼瓜拉瀑布嗰邊嘅 WeGo Bus 嘅 One Day Pass。係啦，好多觀眾咧聽到32蚊就知道我哋咧係平日去噶啦，因為 weekend 去嘅價錢咧係平好多嘅。weekend 咁點解我哋要平日去咧？咁當然唔係就係純觀光啦，咁其實咧就係我嘅 OWP 咧就已經批咗啦，咁但係咧我哋要 offline 去攞，因為我係申請 Outland 嘅，當我個人咧仲喺香港喺加拿大境外咁樣去申請，我要做一次入境流程。咁好多人咧就會叫呢樣嘢叫 Flag Pro 啦。咁我今日咧都有啲擔心，係咪100% 拎到嘅？6月份咧 IRCC 就出咗一個新嘅 notice， 就話咧唔俾你喺邊境嗰度申請呢個 PGWP。咁首先我呢個 OWP 咧係上網已經 pre-approve 咗，我只不過係 offline 去攞翻嗰張真實嘅證書嘅啫。咁第二樣嘢咧我都唔係 PGWP， 我係 OWP。若果用成個範疇嚟計嘅話咧，我係可以去邊境嗰度咧去進行呢個手續嘅。你知道加拿大人咧做嘢係幾咁乸西嘅？乸西者，作是苟且而不精細也。有好多時咧，佢都會搞錯，唔清楚會搞幾耐。你而家咧就要搭翻2個鐘頭 GO Train 先啊！但係問題係咧，本身咧睇天文台話今日應該好好天㗎，但係依家變咗做落大雨啊！咁啊，因為我哋而家買個 pass 咧係指定日期嘅。咁上星期睇嘅時候咧就話今日係晴空萬里嘅，但係今日咧起身咧就話我哋住緊嗰度又落雨，瀑布嗰度咧都落雨，咁又係有啲黑仔。老婆咧就愁啦，我咧就冇乜所謂，因為我嘅目的咧就係去攞嗰張 OWP， 老婆目的咧就去玩。到咗之後咧，我哋再同大家傾偈啊。2 hours later， 好啦，大家，依家我哋嘅時間係11點22分，咁我哋已經落咗車啦。架車到咗站，我哋係唔知，因為我哋喺個窗度望出去嘅時候咧，係完全唔覺得係似一個站嘅。你大家見到我哋身後邊係呢啲係一個叢林啊！我哋要轉 WeGo Bus 嘅，但係咧唔係好清楚 WeGo Bus 喺邊。嗰架應該就係 WeGo Bus，因為係紅色、藍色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係搭巴士再去瀑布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換咗2張實體嘅飛啦，咁佢話呢2張實體嘅ticket 咧，只可以搭綠色線啦、藍色線啦同紅色線嘅。咁但係我上網睇咧，我想去嗰個小鎮咧，係喺橙色線嘅喎。呢2張卡去唔到小鎮咯，我哋要再俾錢去小鎮，但係咁就會好貴啦，因為去小鎮咧目的係食被譽為加拿大最好食嘅雪糕啦，冇得食咯，依家就變咗。其實我哋而家嘅目的咧去廁所，不過咧就順便咧就睇下瀑布先。我都睇唔到啊！係啊，睇到好大嘅流落去咯。係啦，但係你睇唔到跌咗落去啦，因為佢太大霧啊而家。係啊。因為睇唔到嘅關係咧，我哋就喺呢度呢個去廁所先。去廁所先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已經喺 Table Rock 度去完廁所出嚟啦。咁咧
我哋啱啱就去咗呢個站頭度睇，佢咧就要27分鐘咧先至有我哋搭嗰架車，咁所以我哋咧就決定欣賞下呢個瀑布先。我哋有20分鐘時間咧欣賞呢個瀑布。呢一個瀑布咧，佢其實係好似話係3個瀑布組合埋一齊嘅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哋眼前見到呢一個咧，就係最大嗰個嚟嘅。嗱，你可以睇嗱，啲水係好澎湃咁流緊落去啊！咁其實啊，喺呢個角度望落去啊，係見到飛咗落去幾多嘅。咁我哋肉眼見到啦，就唔知個鏡頭見唔見到啦。咁遠距離咁樣望咧，就見到第2條瀑布啦，細嘅啲嘅瀑布，咁就冇咁多霧嘅。嗰架紅色船啊，就係由加拿大出發，啲人會穿入嚟呢個瀑布度嘅船。咁如果係由美國出發嘅話咧，就係藍色。當然咧，我哋身為呢個鋪街啦，同埋呢個窮撚咧，咁咧就係唔會搭呢啲咁嘅船。嘛，基本上咧，我哋就都冇乜嘢睇啊喺度。人哋話係用唔同角度欣賞個瀑布㗎，係。咪真係冇嘢睇咯。嗱，喺呢個角度睇，你會睇到佢係另一個水流咁樣咯。哦，大家覺得咧？但係其實因為真係太大喎，真係睇唔真。呢個美國船啊，藍色呢架就係美國船啊。咁佢哋咧就會即將咧衝入去個瀑布度啦。但係佢入唔到去咯，我見到佢哋係啦，佢掉頭走，我都話啦，已經係最近㗎啦，佢已經掉頭走啦。揸嘢嗱，咁大家見到咧，就係嚟到呢個位咧，佢哋就會走㗎啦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已經出咗加拿大境啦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咧就已經喺呢個彩虹橋上啊行緊啊，咁啊俾咗1蚊雞嘅 toll fee，咁啊聽個名咧就好似人哋嗰啲投胎咁樣嘅橋啦。咁咧但係呢一度嘅風景望落去就靚過啱啱我哋睇嘅風景好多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咁呢一個位咧就可以好清楚咁樣睇晒2條瀑布，咁同埋冇近距離睇咁大霧，視線咧唔會係 block 住晒，你起碼都睇到佢後邊嘅瀑布嗰啲位，咁我覺得1蚊係好值得俾嘅。咁即係嚟到之後咧，最好就過嚟睇一睇啦。咁咧，大家眼前呢一個分界位咧，就係美國同埋加拿大嘅邊境啊 ，International Borderline 啊，係啦，就係 US 同埋 Canada 啦。我哋就你踏進咗美國啦，你踏進咗美國啦，踏進咗美國啦，我哋去呢個槍擊事發地啦。最多槍擊案嘅國家，我哋而家就去。美國啊，美國啊，轟轟烈烈嘅美國啦，你去美國啦！好嘢，好嘢！你已經呼吸緊美國嘅氣，成功離開咗加拿大啦！拜拜加拿大！拜拜加拿大！我哋陣間10分鐘後會翻嚟。但係條橋咧，比我想象中短好多，其實直情係冇荃灣去青衣嗰條橋咁長添。但係佢真係行10分鐘，慢慢行就行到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各位，大家鏡頭見到咧，就係呢個 USA 嘅尼瓜拉瀑布啊！我哋咧就已經成功過咗美國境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已經成功喺呢個美國落緊雨嘅美國啦。係啦，呢個勁而家勁大雨啊！咁咧我哋超狼狽啦。我而家係十分後悔咧，我哋冇租架車。濕緊，冇計我都濕緊。而家就去美國境嘅瀑布睇下啦。點解當初冇揸車？我覺得1個半鐘揸過嚟呢度啦，再1個半鐘翻去咧，我覺得好麻煩。過關架車又唔知點處理喎。但係咧而家落咁大雨咧，好後悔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大家，我咧應該要好大頭，因為咧呢度依家真係橫風橫雨啦。咁然後咧，即係我堅持咧，要想過嚟睇下瀑布，所以老公咧就企咗喺後邊等我自己過嚟啦。咁咧，可以見到丹丹。咁呢一邊咧，基本上就係美國 view 嘅瀑布啦。可能因為又落雨啦，又大霧啦，其實咧都睇唔真個瀑布噶啦。感覺上咧，可以睇到嘅瀑布係比起加拿大嗰邊再近好多咯。但係前面太大水凼，我嘗試行入去啦。雖然我着緊水鞋，但係我隻鞋都已經滲晒水啦。你大家望下，咁佢就係咁樣流緊水落去啦。美國應該見到咧，成個公園咧就係得我一個咁戇居咁樣行咗出嚟咯，其他人都匿埋啦。咁我依家咧我都唔得啦，因為太大雨，我都濕咗半邊啦已經，所以要走啦，要走啦，要走啦。我條裙咧係濕到可以攣到水出嚟。係啊，睇瀑布啊，係咪？
好啦，大家經過一輪時間之後咧，依家咧我變翻做好天啊！但係因為咧，我哋頭先喺美國嘅時候咧就已經濕晒，咁所以咧依家個人咧都仲係有啲濕啦。咁然後老公咧就喺後邊邊境大樓嗰度喺度等緊一個批呢個 OWP 啦。Several days later. 大家好。咁咧，而家咧就3日之後啊，聽到3日之後咧，大家就知道咧，當日咧我係拎唔到噶。咁當我哋過完關過翻加拿大之後咧，咁佢就話咧，呢2、3、4日子咧係 for 一啲人咧係完全冇申請過，即係上網咧冇 pre-approve 嘅，係 new application 嚟。咁所以咧，佢話嗰日咧就開咗25個位，咁咧就大概咧要等多4個鐘啦。最神奇咧就係話，我哋呢啲 pre-approve 咗嘅人咧，其實要同佢啲新申請人咧排同一條隊啊。咁即係話咧，佢要先處理咗嗰25個新嘅申請，然之後先到我哋呢啲 pre-approve 嘅。咁聽佢講話4個鐘啦，咁我哋都會照等嘅，因為一場嚟到啦，亦都唔想嘥多次錢，嘥多次時間。咁我哋由1點半咧等到去8點9啦，都係未到我哋。咁其實咧，我都知道咧，仲有3個咧就到我噶啦。咁但係啊，佢哋處理一個時間咧，實在太過長啦，幾乎咧要個幾鐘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決定走啦，因為再唔走啊，就冇車返市中心啊，就焗住要等凌晨車，都冇得搞啦，咁啊拎嘢走，咁所以就導致啊，今日啊我要再返嚟啊，咁咧今日就星期6，咁車票又平好多10蚊，咁但係咧架車上面就好多人，係好多人。咁我唔知有幾多人咧係嚟 RCC 搞嘢噶啦，定係純粹過嚟觀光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我就行緊過去 RCC 去彩虹橋嗰邊。點解會選擇行而唔係搭車？因為第一次搭車嘅話咧，佢首先車咗去 Table Rock，Table Rock 咧就要再等20分鐘車，再搭翻10幾分鐘翻去，仲耐過你行咧大概都係7個字度。陣間再同大家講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轉眼間咧，我哋已經做完啦。突然之間好快，咁咧其實我1點鐘咧先至去 RCC 嗰度咧交低我個 passport 啊，同埋嗰啲 FLAG 嗰啲資料啦。咁佢就好快喎，差唔多20分鐘就搞掂咯。一入去咧，咁其實都見唔到好多人等緊，大概少碼3、4隻咁樣啦。對比星期3咧，有成20個人等緊咧，真係差好遠。好快就到叫咗我啦。咁啊叫我過去咧問翻啲好普通嘅問題咧，就係佢呢度始終咧就比較少處理香港嘅 case 啊。問翻我究竟喂你呢張係乜嘢 pre-approve visa 嚟㗎？最主要就係話我個 medical exam 過咗期。咁我個 medical exam 咧係上年5月做嘅，而家係過咗期啦。咁但係我 apply 嘅時候咧係未過期㗎嘛，我 apply 係1月份㗎嘛。咁佢就提翻我咧，若果冇呢個 medical exam 嘅話咧，就唔可以去某一啲機構度做，包括即係幼教啊，或者係醫療機構。再過多5分鐘咧，佢就已經 print 好咗啦。咁就叫翻我過去。咁佢最主要咧都係 concern 翻個 medical exam 嘅問題。若果你離咗境嘅話咧，就要再做個 medical exam 先至可以入境。係啦，咁但係咧我就未聽過，第一次聽嘅。大家可以留言話翻俾我聽，究竟係點樣咩情況？咁而家先至1點半啫。咁啊，比我想象中咧快好多，我諗住咧今日都要搞到5、6點咁樣。咁我相信咧呢啲資料咧，你喺上網都唔會揾得到，即係包括咧星期2、3、4咧，原來係 FLAG 做一啲新嘅 application， 而唔係 for 我哋啲 pre-approve 嘅人。咁奉勸大家，若果你已經拎咗 pre-approval letter 嘅話咧，千祈唔好2、3、4過嚟邊境做 FLAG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似我望居啦。咁再者啊，就唔好做 outland application 啦。咁有啲 inland 嘅同學咧，其實4個月咧就拎到張 visa 啦，而我咧係要6個月，仲要走嚟邊境，咁啊費事失事。咁所以咧就唔好聽其他上網嘅人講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就係我嘅 case 啦。咁可能有啲 outland 嘅好快嘅，就算好快都好啦，你都要嘥時間過嚟做 flag polling 嘅，不如就早啲去申請 inland 嘅 application 咧，會好少少啦。咁相信咧，我啲意見都冇乜用啊，因為我都已經係差唔多係尾水嗰扎，就係咁樣啊。下集見，拜拜。Just as surprised as you.